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ess，今日嚟還第二個債。一路以嚟咧，好多人都想問我點樣申請 scholarships，或者話究竟我點解會喺丹麥又喺英國，跟住最後喺美國讀書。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呢7年嚟嘅故事。一直以嚟咧都係喺香港大㗎啦，咁去本地小學、本地中學。咁去到中四嗰陣時咧，我第一次去申請 AFS，係一個國際交流組織。我第一次聽到呢一個機構嘅時候呢，其實係我中一嘅時候去參加 UNICEF 有個青年大使嘅計劃，咁嗰陣時咧認識咗一個女仔，我覺得個女仔英文好好，咁但係佢同我嘅成長背景都差唔多嘅，但係佢英文係完全冇 accent 啦，好好聽，咁我就好好奇，後來先知道咧，原來佢係去咗美國交流1年，咁我後尾就記住咗呢一個機構名啦 AFS，去到中四嘅時候第一次報，咁但係第一次報嘅時候咧冇得到一個 full scholarship，咁我就放棄咗啦，因為冇問屋企攞錢咁去，咁我第二次去報嘅時候呢，就係讀完中五咁樣去嘅，其實都有啲掙扎嘅，因為嗰陣時學校校長係同我媽講話，你唔使俾阿女而家去啦，因為你去完翻嚟之後，我哋學校未必有位留俾你。去咗1年之後翻嚟即刻考 DSE， 亦都唔 sure 係咪對佢嚟講最好嘅決定。咁但係年青人係唔聽人講嘢㗎啦，咁我又好堅持，咁亦都第2年去報中五嘅時候有 full scholarship 啦嘛，咁所以我就喺個堅持底下咧，好好地我屋企都俾我去咁樣做一個咁冒險嘅決定。咁後來嗰陣時去揀呢，其實我第一選擇呢唔係丹麥嘅，我好想揀一啲英文國家啦，真係去練習英文呢個係我初衷嚟㗎嘛。咁但係好可惜地嗰陣時已經俾人揀晒啦。咁剩翻呢，我嗰陣時有選擇嘅係芬蘭同埋丹麥，咁或者係一啲西班牙講西班牙文嘅國家。咁我最後呢就選擇咗丹麥嘅。其實個 program 係點玩法嘅呢？佢就係會登報啦，第一步，咁佢就會將你嘅個人資料擺喺報紙上面，咁然之後就睇下有冇一啲 host family。係想去 take care 你，去照顧你，咁然後下一步咧，機構就會根據你嘅 host family、你嘅地區，咁然之後就會去聯絡當地嘅學校。咁所以我嗰陣時咧就去咗一個叫做 Nashville 嘅地方，離 Copenhagen 大約係1個鐘頭嘅火車，然後去嘅本地學校咧，我哋一齊都係用丹麥文去學嘅。我覺得好有趣嘅係，我係用丹麥文去學 bio，有好多嘅字咧都幾似嘅，咁但係的確都係要花啲努力。雖然嗰1年到最後咧，其實的確有少少情緒上有啲問題，因為真係冇乜歸屬感，亦都唔係好揾到屬於自己嘅一個 group，但係一個好好嘅 starting point，係俾我去真係用英文去同人交流，亦都係知道大家都唔係英文母語嘅情況底下，我會發現我會更加夠膽講嘅，咁所以係我諗成個英文 journey 一個幾重要嘅一個轉捩點。好啦，完咗1年嘅 exchange 之後呢，其實我係 suppose 要翻嚟香港讀埋個中六，跟住就考 DSE 大學，正常咁樣去繼續完成我嘅讀書啦。後來就冇咁樣做到嘅，一嚟真係有啲擔心自己其實停咗1年會唔會有啲難度呢？又去即刻準備翻 DSE。咁然後另一個好幸運嘅點呢，係我認識咗 UWC 呢間學校。香港都有一間嘅喺烏溪沙利寶春，咁然後我嗰陣時就係聽到原來呢間學校都有 offer 一啲獎學金俾一啲需要嘅人嘅喎，咁我嗰陣時就去報啦。佢有16、17間分校嘅，咁其實嗰陣時 UWC 嘅設立嘅初衷呢，係因為要世界和平，打完仗之後想俾唔同地方嘅人學生咁樣一齊學習。咁我嗰陣時選擇嘅呢，就係英國嗰間啦，因為我真係睇到啲相覺得好靚，好似古堡咁樣。亦都係翻去我學英文嘅初衷，都係想去一個英文嘅國家咁樣。咁然後我就去報啦，所有嘅 interview 啊，所有嘅有啲好多嘅唔同嘅 group 啊 indie 嘅 interview 都係喺網上面咁樣做。咁我就全部去完成晒之後呢，咁就得到呢一個嘅 scholarship。咁然之後我就去咗英國讀 IB 2年。去到嘅時候呢，其實我都幾有個目的性，同自己講，我真係要努力。要揾到屬於自己一班嘅朋友，亦都唔希望淨係每一日繼續用中文。咁所以我嗰陣時都有逼自己，第一組嘅朋友呢係英國人嚟嘅，咁亦都係
同喺丹麥嘅時候嗰個情況又有啲唔一樣啦。咁但係呢2年嘅時間又過得好快啦。後來要去諗大學嘅時候，的確有諗過要留喺英國繼續讀。咁但係始終因為我對英國成個大學嘅 system 又唔係熟，咁然後亦都知道除咗一啲最好嘅學校之外呢，就冇乜特別獎學金去俾一啲國際學生嘅。咁亦都後來有好多朋友都去報美國大學嘅時候呢，我認識多咗，覺得自己比較能夠去 ready，比較準備好嗰一邊嘅成個申請、成個寫文或者係 SAT， 咁我就選擇咗去美國嘅大學啦。咁而我哋去美國大學嘅時候呢，其實主要係有 Liberal Art College 啦，focus 係 undergrad 嘅，咁亦都係有普通嘅 university 做好多 research 嘅嗰一個分類。咁我嗰陣時選擇嘅呢就係 Liberal Art College，因為我中意嗰一種真係小班啦，然後個 professor 係會叫到我個名㗎啦，多啲資源啦，咁我就得到一個幾好嘅一個 scholarship package 啦，係唔單止包我 tuition， 仲有我一啲嘅食飯啊，或者係一啲嘅機票嘅費用啊。有陣時會收到啲 comment 話，喂，你屋企有資源，所以你先有咁多機會啫。有陣時會覺得都真係幾容易就可以俾 comment，然後去評論一個你唔識嘅人㗎喎。即係幾幸運地呢7年屋企冇乜壓力喺經濟方面去 support 我嘅升學之類。嗰陣時好容易我哋會設咗好多界限，覺得因為我屋企冇，咁我就一定做唔到 ABC， 或者你會覺得我一定就冇呢啲機會㗎啦。咁但係其實當你去真係去了解，你去努力去揾嘅時候呢，而家社會有好多嘅資源係可以支撐到，係可以幫到好多有夢想有抱負嘅人。唔單止係話以前可能學生時期嘅呢啲機會，其實可能而家我哋就算出嚟做嘢，入咗社會之後都一樣係會有更多嘅唔同嘅資源、唔同嘅方法，會做到自己想做嘅事。咁所以如果你有咩升學問題，我未必係最專業，咁你有咩問題嘅話問我，我盡量去解答大家。咁或者你有啲咩想知嘅話，都留言話俾我知啦。拜拜。